喂，喂，係點稱呼？關撚事咩？係有啲咩想屌臭啊？佢屌臭啊個死肥仔 friend 啊，仆街！有一係次咧去旅行啦，咁我咧喺間房度就聞到好撚臭咯。咁我咧就懷疑我條女咧個加拿大好撚臭啦。咁我就叫佢舉高手去聞係咪佢臭仆街。跟住咧喺呢個 moment 咧，我個 friend 咧嗰條仔咧就唔小心經過見撚到，跟住佢就哇喺度大嗌喎，跟住跑走咗，心諗仆街啦。跟住翻緊到香港食飯嗰陣時，佢周圍同人唱。哇！佢喺度好中意佢中意舐佢條女個家底啊！屌你咁舐乜你啊舐啊！最撚戇鳩係啊！佢自己喺度俾我同佢條女見到嗰陣時啊，佢攞隻手去抿佢自己嘅加拿大，然之後咧俾我哋捉撚到，跟住佢咧轉個撚頭，咪又喺度托眼鏡扮托眼鏡喺度抿。屌你老味，自己中意聞家底啦！我中意聞家底，我唔係中意舐啊！仆街！跟住最撚戇鳩係啊，隔咗好多日啊，跟住佢而家無端喺個 group 度 send 條片出嚟，有條仔喺個 flat 嗰度舐條女個家底條片，仆街我唔撚係舐啊！屌你老味，跟住佢條女啊，仲喺度send 埋啲 message 喺度講乜撚嘢話，係咪先？咩我不能遺忘啊！嗰日佢崩潰咁跑過嚟同佢講，見到你哋喺度舐格拉底，屌你老味！最撚戇鳩啊！戇鳩死肥仔喺度屈鳩我，唉講撚完啦！唉最尾屌你老味係咪嘅？中意舐唔用，我中意舐，我中意聞啊！仆街！我未執着啲乜？講真，對於我嚟講，中意聞辣家底同中意奶格拉底接近係一樣程度，根本就屌你咁樣都要拗，仆街！有乜好鬧啊？呢個我屌你，我咪一鳩樣。